各位觀眾又翻嚟，咁又聽嚟，哇！好開心啊！我哋賺咗啊，今日咧，哇！正啊，正啊！阿博士，我哋頭先休息 break 嘅時候咧，唔俾佢飲水啊，直情係，咁樣，好快啊！真係一分鐘啊，就睇曬我哋啲特質，咁啊睇下啦，嗱，我哋兩個。如果你做老闆，請我同阿 Phoebe。咁啊，先我哋先做個分析一下先啦嘛。OK， 咁啊，先講 Happy 啦。OK， 咁佢個人咧個性格咧就係比較憑感覺嘅，即係叫感性思維較強嘅人。咁感性思維強嘅人咧，比較中意同人講嘢，中意同人溝通。OK， 但係當然咧有一樣嘢就唔係即係唔係話好圓滑，所以你會發覺到咧做銷售就唔係咁好啦。即係銷售嘅人咧就要個個嚟溝通，係啦。咁佢就唔係佢唔中意嗰陣，佢唔會同佢傾偈嘅。啊，即係中意嗰啲就會即係人教人緣咯，要比較上會比較接觸多啲。咁同埋個人咧個性格咧就有啲衝動嘅。咁其實咧就叫衝勁十足。咁如果你係做嘅工作係屬於打前鋒嘅，即係有波就射咁就得啦。即係咧嚇，係啦，跟住咧或者心口掛勇字就衝咗出嚟。前後都勇嘅。咁打前鋒一流啦。咁同埋仲有一樣嘢，佢個吸收力好強。不過抄襲嘅，即係話嘅意思就係、是如果有啲嘢俾你 copy 嘅，其實你發覺到你見到啲嘢你有興趣咧，你見到人哋做一兩次，其實你已經識嘅，好快脆，即係你嗰、那個我哋叫好似海綿咁啊，係啦，佢吸就好似吸星大法，即係吸人哋嘅嘢係快過人哋嘅速度好多，但係嗰啲嘢係唔係你創作嘅，係啦，就是、你要抄襲嘅，咁你變咗你個工作就係要做一啲即係唔係自己創作嘅嘢，你跟住人哋嘅 demo 嘅模式去做咧，就好好啦，就非常之好啦 ，OK， 即係完全係啱曬。咁即係學嘢都算快嘅咯，學嘢快，不過你中意自由，就唔中意啲行唔到嘅束縛。嗱，呢個就係最重要的。咁我做咩位啊？如果係總之好簡單，打波梗係打前鋒啦，係咪啊？喺公司咧，公司好簡單，你發覺到你寫字樓就難講咯噃。明唔明嘅？寫字樓其實你係行政嘅嘢係 OK 嘅，不過即係你呢個衝動嘅性格咧就會嘥咗未必符合你嘅，即係你其實應該係屬於係去向外嘅工作，因為你要同人傾偈溝通，同埋比較向前又唔係好怕醜。咁即係銷售，係啦，係可以嘅。不過銷售又爭啲喎，主持啦，係啦，即係佢係同人溝通又 OK， 但係有銷售，因點解佢缺乏一啲理性嘅思維？咁即係話咧，佢射波有時咧就未必準嘅，就中意射嘅啫。咁如果行業咧，做邊個行業比較？冇如果你講緊，唔係頭先講翻，你睇性格冇人做邊個行業嘅，好難。因為點解行業你仲啱係咩嘢嘅嘢嘅個職位嘅啫，即係個工作嘅崗位。咁頭先講咗俾你聽，你已經明白，即係你究竟邊個方向會咁咧 ？OK， 我係咩話？機型。其實你兩樣嘅機同埋呢個互文都有，互文都有添啊，機運同互文兩樣。以機多啲。不過可以咁講，你做嘢你個可靠性好高，即係你做嘢係唔會容易轉工，即係你一條心，唔會三心兩意，係負責任。O K， 係啦，呢啲黃金員工。啊，真係。嚇，即係。Phoebe 咧，係啦，首先。咁啊 ，Phoebe 咧就比較特別咧，同你完全相反嘅，完全一樣嘅，一個粒子 ，OK， 配合到。嚇，咁呢個人咧就理性較強，咁所有嘢佢諗清度楚先做，中意管理嘅，即係中意控制管理，嚇，但係有一樣嘢就唔中意冒險。即係唔中意冒險嘅意思，即係話未試過嘅嘢，佢要諗清度楚，即係好有計劃，諗清楚有八成把握以上先做。有好處就係穩陣咯。OK， 唔好處咪有時錯失機會，有時會因為諗太多，即係會有個係啦，有時會有一個情況出現。OK， 但係佢交俾你要做嘅嘢咧，係肯定係好穩陣嘅。咁同埋呢個人嘅人際關係咧。就同你有少少唔一樣，就佢唔係特別好中意講嘢，同埋比較直接啲嘅，即係直接啲已經。我唔係話你唔直接，即係話佢嘅意思，即係話佢唔中意講無謂嘢。哦，有題目有 point 嘅嘢，佢先傾。啊，咁同埋如果人哋講嘢轉彎抹角兜圈咧，佢覺得好煩嘅。佢問你，其實你想講咩咧？都有呢個部分。即係你要問佢，其實你想知道嘅結果。啊，即係結果，同埋如果朋友佢中意啲叻啲嘅朋友，即係聰明啲啦、叻啲啦、反應快啦，佢最中意啲。啊，即係啲人欣賞呢啲，啲人可能好講極都唔明嘅咧，佢好即係會有覺得好煩嘅一樣嘢。哦，咁樣嘅。明啦，咁我哋即係普通啦，呢三類型係邊啲最多嗰個 percentage？
即係頭先講機民，其實咧，如果講緊三樣嘢咧，機民就最多。機民最多，啊、應該啊，機民最多，有六成。人咧，人人口人裏邊比較多嘅，機民嘅人多嘅。誒、嗯，斗民嘅人咧就少啲，大概有四成咯，大約係四成咯。OK， 因為户民好少嘅咯。誒互問係其實係得2% 嘅啫。哦，啊，一兩，你真係好，我都係2% 之中，都係其中一個。係啦，冇錯，即係好少有呢個互問嘅。OK， 不過個問題即係有嘅，你就如果好簡單嗱，如果你有互問嘅人咧，一定要請嘅。咁咪即係點解咧？因為如果你撞啱咧，就因為佢中心咯。係啊。中心嘅人咧，你發覺而家世界好難揾嘅。非常之難，出錢出力，中意就心，太貪唔撈。即係如果佢譬如揾你做嘢，你會發覺到你搏曬命，係啊，都幫人哋完成嗰件事。係真㗎，嚇！即係你係要掰你個僱主。如果係老公咧，就揀呢啲就好啦，因為點解佢唔會包二奶嘅，即係條心對你。即係如果係揀老公。哦，一生一二，唔會一樣，即係揀老婆同揀老公一樣都係一樣，即係揀老公啦。你有啲人成日問我包二奶，好少人同我講話包二公嗰啲嘅，係啊，所以都即係話其實子民都睇到佢會唔會有第三者嗰啲機會率啊，會嘅，係咯，係啊，我有時上堂咁即係靜靜雞，有啲老婆咧就 WhatsApp 佢老公張相，即係個子民，喂，幫我睇下佢點樣太遲啦，老公係男朋友嗰時要 WhatsApp 問定啦。我講緊一樣嘢咧，基本上我因為我有課程教啊嘛，我試過有一個課程在澳門教的，那個課程很特別的，就是有三個學生的老公都是你這種的子民，我跟著說這個世界的好男人都被你們搶殺，即是因為少嘛，神父不知道為什麼他們這麼快找到這些神父，一心一意。是啊，馮博士，我想問剛才我見你只看到我這兩隻四隻，其他的即係淨係呢四隻啊，定係點樣噶？其實講緊子民咧，頭先咪有九種嘅，其實有九種。咁而嗰九種咧，其實咧配合喺十隻手指入邊嘅。咁點解頭先同你睇呢四隻咧？因為呢四隻咧係我哋整體我哋嘅思維嘅即係重點啊。譬如嗱，呢隻手指公左手呢隻手指公咧，係講緊你嘅人際關係嘅，即係你同人嘅關係係點樣咧？就睇呢隻。咁右手呢隻手指公咧，就講你嘅管理。管理是講緊你點管人啦，或者點管自己嘅。OK， 咁而呢只啦，即係左手食指咧。OK， 就係你個想像力。想像力即係話一啲我哋嘅心象，你嘅 first impression， 即係話有啲咩嘢，你第一個感覺，你係點樣去做咧？有個例子好得意嘅，有個 case， 有個人係我哋叫逆向思維。逆向思維。逆向思維。咁如果呢個手指逆向思維嘅性格咧，諗嘢唔同嘅。係包我鏡。你講乜嘢佢都認為唔啱。我曾經試過一次去一個講座咧，咁我就話呢個有個 guest 俾我睇完咗之後咧，佢話你包我鏡，佢話唔係啊，邊度有啊咁樣，我一啲都唔會包我鏡嘅咁樣。哇，好明顯。係好明顯。我話跟住我話係咁樣，我話咁其他人，我問下其他人，你覺得包我鏡？即係其實佢係已經潛意識，佢一講佢已經揦著，佢就已經包我鏡。即係佢有啲人咧，啲嘢手指叫心象。心象即係佢第一個感覺，佢你聽咩嘢佢都唔啱聽嘅，佢唔會認同你嘅。依家我突然間諗起咧，如果我係有自私啊，又成日揾人笨啊，又妒忌啊，有好多唔好嘅人格啊、性格啊，咁我咪唔夠膽俾手指你睇咯，會唔會？嗱先講一樣嘢啦，指紋係冇好唔好嘅。是因為點解咧？譬如你個人感性、理性、或者係咩，其實冇好唔好嘅。只不過你覺得有啲人認為佢咁樣唔好，或者自己覺得咁自己冇，但其實冇。我諗係佢願唔願意，係佢唔願意接受認識自己咯。認識自己。如果我有個趨向係包二奶咁成棚人喺度，包括我老婆喺度，我點敢俾隻手指你睇？其實我已經包二奶㗎啦，嗰陣時。嗱，頭先講翻咧，就算有機會包二奶，即係機會多，都唔一定嘅。因為其實佢係叫雙向思維嘅性格咧，有時佢唔係一定係包女人嘅，佢有時佢個工作上佢係做超過一份，可能會做兼職，哦，做唔同嘅投資，唔一定係包女啦，即係感情關係就有機會係啊，但係可能佢係用喺第二方面嘅，唔一定係或者有啲話成日都出去同朋友飲嘢劈酒。可能就係中意同朋友係啦，冇錯，朋友好嚇大過天，即係反為少翻去食飯。有啲人嘅性格咧就係咩人都 friend 嘅，即係好聽咪你朋友，即係你個溝通力好咯，即係或者圓滑啦。唔好聽咪你好濫交咁樣，即係你可以好多嘅形容詞。所以好同唔好係只不過係定義嘅，每個人嘅睇法，但係性格冇好唔好嘅。
明白，好。Okay. 好，另外啦，我要講下呢只咯，呢只右手食指咧，係你個推理啦，推理即係講緊你嘅邏輯思維，即係話呢個係點諗嘅啫，但唔做喎，呢樣嘢咧就點樣決定去做事咧，就係呢只。所以頭先我咪睇你呢四隻啦，四隻你發覺到，我咪講你嘅性格，譬如你工作上主要睇呢兩隻，因為人際關係同管理。呢兩隻是你的思維，即係你想想像諗嘢係點樣，咁你會發覺到係好清楚，同埋準程度好高，係啦，即係好多都話超過九成，即係我啲學生，即係如果上我堂咧，係起碼九成以上，就唔會低過九成。咁另外啦，如果呢只左手嘅中指咧，就睇你個肢體嘅表達，即係話你個肢體靈活度有幾高。有啲人咧就適合可能跳舞啊，或者啲柔軟嘅體操啊嗰啲，有啲咧可能就適合武術啊。跑步啊，行橋行馬，就睇呢隻手指就知道你天生有邊種嘅運動力。OK， 咁呢隻啦，另外一隻手指嘅中指咧，就睇你嘅手指嘅靈活度，手指嘅操控力。操控力咩意思咧？就係譬如你組裝，譬如修理手錶，修理電器，咁你啲手定唔定咧？或者你係做外科醫生嘅，你要做手術。OK， 或者你是插板專家，全部呢啲好細微的用手的嘢咧，就睇呢隻手指嘅靈活度有幾多。OK， 咁到呢個左手嘅無名指啊。OK， 左手無名指咧係你嘅音樂力，天生有冇音樂細胞咧？啊，有啲人可能做好叻嘅，但係未必個音樂有啊，五音不全㗎。係啦，一唱歌就打爛仔。有就係古天樂啦，係嘛？即係雖然仲有歌聲，我真係完全聽佢唱歌完全唔掂咯。即係有啲人天生冇音樂感咁樣，咁我哋冇辦法㗎。天生嘅人有 OK， 咁如果你天生又咁好嘅，你可能即係做到歌星啊，或者係啲音樂家。即係如果講翻親子咧，就即係話，如果真係呢樣嘢唔好嘅時候，你逼佢學鋼琴啊、小提琴咧，就真係辛苦個小朋友。好辛苦嘅，同埋嘥錢，嘥時間，未必發揮到。興趣嘅啫，如果你想專業培訓，其實呢種人天生冇咁嘅能力，唔會有興趣。冇興趣，即係佢嘅興趣其實佢因為好多人天生有種具備能力先有興趣。到呢個啦，嗱呢就好緊要。點解有手無名指咧？係你嘅語言力。語言力表達即係好簡單一樣嘢，你可唔可以靠把口揾飯食咧？有啲工作係要講嘢嘅。係啊，咁如果你嘅語言力係唔得嘅話咧，你點樣都冇辦法改變嘅，即係唔容易改變，因為語言表達係天生嘅，天生嘅。即係你講嘢有冇 point 咧？到唔到題咧？講嘢會唔會令到好人哋好沉悶咧？係咪吸引咧？呢啲就睇呢隻手指啦。咁嗰啲 public speaker 咧，呢個一定好強噶啦。大部分我見過都係，即係我睇過就係 OK。咁另外啦，依個手指尾啦，手指尾就圖像力，圖像力即係畫畫啊，圖像，即係你可以做設計。如果啲圖像好好嘅，做畫家啦、設計啦、色彩嘅，嗰啲全部睇依隻手指 OK。咁最後呢一隻咧叫分辨、分類或者分辨力。咩叫分類分辨咧？有冇睇我揾個遊戲兩張相咧，揾啲唔同錯處嗰啲咧？明。咁呢種人咧，如果強嘅話咧，可以做嗰啲編輯啊，即係報紙咪編輯嘅校對嗰啲或者係做老師，你都好容易睇到改卷啦，都快好多喎。咁所以我哋十隻手指咧，呢四隻咧就主要睇你嘅性格、諗嘢、思維同埋即係嘅能力。呢啲咧其實就係睇你嘅天生具備嘅 talent， 即係天分。咁你如果你能夠可以十隻手指完全清楚了解，咁你就可以做任何事。我哋有八個字啦，知己知彼，跟住就百戰不勝啊！唔係嘅，真戰裝係就百戰不殆。百戰不殆。點解咧？你唔可能打親都贏啊！啊，其實如果《孫子兵法》咧講係百戰不殆，不殆之後，起碼你唔會輸。即係人如果我立於不敗之地，已經係贏啦，已經贏咗噶啦，即係唔需要贏曬。已經即係話十隻手指啊，長遠真係好有科。其實係好好噶。誒咁啦，瞭解自己。仲有一個環節啦，梗係走唔甩噶啦。有咩人想感恩？嗱，如果我嗱，我其實我人生咧，我即係咁多年。都順境嘅，其實係咪？唔順噶。其實作為一個導師咧，有一樣嘢就係人生經歷咧比較多波折高低啦。先至會多啲嘢講，同埋如果好順利，我其實未必做講師嘅，因為點解咧？依個係嘅經驗多，咁我嘅人生咧就好似過山車咁嘅，即係上落起跌係好多波折，好大。咁但係個問題點解都仲仍然可以撐到咧？就即係當然我感恩我個另一半我太太啦，因為喺我唔順境嘅時候佢支持好多嘅，我順境嘅時候佢幫助好多，咁而家都幫緊我做嘢嘅。
OK， 咁所以即係有我太太喺我背後支持我 ，OK， 我先有呢個動力。因為其實最重要，我知道我自己嘅，我識睇子民，我知道我自己嘅性格。OK， 我知道自己好奇你係咪睇咗子民先娶佢啊？先係嗰陣時未嘅，我未嘅。咁先其實好彩嘅，真係。OK， 係識咗佢之後先識啊。咁所以咧啱誒咁啱啦，同埋因為佢嘅性格。同啱啱同我有少少互補，人咧好好得意喎。如果你兩種性格太相似嘅人一埋一齊咧，唔一定係好好嘅。所以我就想問啦，係咪嗰個基嘅同個豆嘅結婚會比較幸福啲咧？定唔一定咧？如果大家相就到就係啦。係。嗱，因為就好過係同類嘅，同類大家互相計算，整一大堆各又講 feel。如果兩個理性很強的人在一起呢拗撬很多，但如果兩個感性在一起呢會很hea，所以都不是你會浪漫咯，即是你是拍拖拍，如果兩個很感性的人拍拖是沒問題，不過呢就如果你是即長遠做人世是做人是那你就會發覺到兩個人都沒有目標，或者即係又唔翻工，我又唔翻工，就會旅行，就會有一啲問題出現啦。即係因為兩個浪漫型一齊啊嘛，兩浪漫就淨係喺個浪漫嗰個階段。咁你變咗你長遠，你如果兩夫婦就會有少少問題。所以係唔係好相似嘅人咧，先至可以係埋一齊。但係有啲嘢要相似喎。因為如果你有啲相似嘅時候，變咗大家都會興趣，即係話要生仔，生仔都要排拗啦，係啦，要興趣一樣。所以啊，馮博士同埋太太咧，嗰個磨合咧，就應該係一部分相似，一部分相似，一部分唔相似。係咁變咗咧，就即係佢對我個即係支持好大。係咁人生即係。我就好難得啦，揾到個咁好嘅伴侶。我雖然冇細路仔啦，咁但係我覺得冇乜遺憾嘅。冇遺憾。嗱點解呢我有個好嘅伴侶，支持好多仔女咯。係啊，咁其實我教好多細路仔，我見我其實教細路仔已經頭都痕埋，哇！因為我咁，我如果仔係咁，我真係死你。好在唔係，好在唔係。好啦，感恩嘅事咧，有冇特別一件事令到你依一刻好想分？其實如果你講事咧，就其實我十幾年前啦，我其實點解會轉行？其實我以前做財經的，我做很多經濟投資的東西，但是因為2003年的沙士，沙士就令到我就是哇，因為我那時候我投資很多，即租很多細時候開很多間公司，變成那個下次就變成是回不來，我就賣了公司出去，但是當時呢我就想一件事，如果我要去想重新再去定位，咁我做啲乜嘢係最好呢？我就揾咗我自己興趣。其實我最感恩一樣嘢咧，就係而家我嘅工作同我嘅興趣係一致。哇，好好啊，係完全一樣。我諗香港人都好難揾到。即係好似 Steve Jobs 嗰句啊 ，Love what you do, do what you love。因為好多人咧覺得哇，翻工辛苦嘅，即係揾飯食啊，咁樣捱住先頂住。我唔係嘅，我係好中意做嘢嘅，同埋做嘢係令到我好開心。啲人問我平時有啲咩嗜好咧，我就唔食煙啦，我又唔係好飲酒。而家因為我而家有時飲下少少啦 ，OK。咁啊又唔去，又唔中意賭錢，即係其實我所有嘅嗜好我都冇乜嘢。但我最有人問我最喜歡做什麼，我最喜歡是對著人講嘢，對一班人講嘢。咁我分享咧，我分享咧，覺得自己係好開心嘅，因為點解咧？我將我自己啲嘢分享出嚟，咁然之後大家可以傾偈咁樣。但係我又揾到錢喎，最緊要，即係我同人分享傾偈。我知你養後生啦，我成日都以為你好應該好老嘅喎，因為點解咧？我好細個嗰陣時已經睇呢個名㗎啦。咁唔係，我又而家都成日對住啲小朋友嘅，我成日都教啲小朋友，啲小朋友好細個，我都覺得我同佢都係冇乜分別嘅。所以真係睇到你好得心應手，就因為你一直都自己做嘅嘢，又可以 enjoy， 又可以揾錢。我哋都向住個目標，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人生短短係得幾十年啫嘛。如果你揾啲工作係唔啱你自己嘅，做得好辛苦嗰笪壓力嘅。其實好簡單嘅嘢，錢你係揾唔曬嘅。你辛咁辛苦做咩咧？啱先令到自己開心好啲。有啲朋友同我講話好辛苦啊，做嘢咩頂唔順咁樣，跟住我話你唔好做咯。佢話咁啊唔得喎，咁我又冇飯食咁樣。但我就諗一樣嘢，有冇人餓死嘅咧？冇人餓死噶嘛？香港冇人餓死噶。你唔做嗰份工，你可以揾第二份噶嘛？係嘛？呢個世界係唔會餓死嘅。所以揾自己理想嘅工作同埋職業。我覺得是最重要，但最重要是了解自己的本質，你是什麼一個什麼人，
當你了解自己，即我其實我做呢個教育子民好開心，點解咧？我幫咗好多人了解咗自己。當佢了解咗自己，佢好清楚自己嘅方向，做啲咩工作，做啲咩嘢，揾啲咩拍檔，揾啲咩 partner， 或者請啲咩下屬，全部咧佢人生過得非常之即係充裕嘅，好好。咁即係其實你感恩過逆境啦，冇錯，感恩嗰次嘅跌低啦，其實呢個世界冇逆境咧，亦都冇發揮到你今時嘅，冇錯，你冇呢個感受啊，你仍然都係做翻你嘅金融啦，提心吊膽啊，突然間發大眼話唔知又跌咗幾點啦，咁係咪啊？其實真係感恩啲逆境咯，冇所謂。逆境係對我，同埋我感恩啲對我唔好嘅人咯。系嘛？即係好似我成就你，點解咧？成就你今日可以 share， 可以分享咁多。我學呢個子民科學咧，其實嗰陣時有一個老闆咧，直接我去學啦。咁但係佢之後炒我魷魚。點解啊？因為你知道曬嗰啲嘢。唔係，搣咗佢。佢性格，因為如果你要上，我要上堂先同佢分享到。佢個性格比較逆向思維，好特別。佢啲性格好似周星馳。佢同好多人都唔係好夾嘅 ，OK。但周星馳好成功喎。係啊。係咯。佢好成功㗎，咁我都講呢個人都好成功。成功。佢咪我感恩佢炒我魷魚咯。啊。啊，因為佢係啦，因為佢唔用我，跟住我先有機會自己可以打開自己。係啦，因為我人係比較。即係我唔會自己去諗一啲嘢，主動同人分開嘅。我明。我呢個我都算一個忠心嘅人。OK， 咁但係由於佢唔要我嘅，咁我咪自己要發揮自己咯。咁但係原來我自己去發揮，我係好過同你一齊。係。咁我咪梗要感恩佢炒我㗎啦。係喎。即係炒我。所以呢一個係一個正能量嘅分享。唉，多謝你恩惠。多謝曬，多謝你上嚟嘅分享，我哋係啦，多謝不少啊。OK， 多謝。下次再見。好，拜拜。